相信大家近期對環保議題嘅關注度都提升咗唔少啊！事關依家實行緊嘅即棄塑膠管制，同埋啱啱宣布咗暫緩推行嘅垃圾徵費計劃，都同我哋嘅日常生活息息相關。而政府為咗鼓勵大眾社會從源頭減廢，都喺18區設置咗一共449部廚餘回收機。雖然總有一部喺你左近，但由於使用嘅人開始增加，成日都會有滿瀉嘅情況出現。而另一方面，將廚餘擺喺屋企暫存嘅時候，亦都好容易引申其他衛生問題。所以近來廚餘機嘅詢問熱度都逐漸提升啊。不過廚餘機對於香港用家嚟講都算係新類型家電，選購安裝方面相信都會遇到唔少問題。今集就會同大家講下廚餘機有邊幾類型，同埋選購嘅時候要留意嘅4大要點，等你哋都可以揀一部啱自己用嘅廚餘機，慢慢培養下環保嘅小習慣。喺開始之前，先多謝一直支持我哋嘅朋友。如果唔想錯過我哋嘅新片，就快啲訂閱我哋嘅 channel， 再撳埋隔離嘅鐘啦。目前香港市面上可以選購到嘅廚餘機，主要分為以下3大類型，分別係乾燥式、生物分解式同埋粉碎型。先講乾燥式廚餘機，佢嘅原理係透過高溫烘乾、消毒並抽走廚餘嘅水分同埋抑制異味，然後再磨研攪碎成小顆粒或者粉狀，大大減少廚餘嘅體積。佢嘅好處咧就係機身體積咧比較細，啱晒香港地寸金尺土嘅地方，而且免安裝，操作使用簡單。不過就要留意翻，經過處理嘅廚餘未必可以全部都當肥料咁去用，最方便嘅做法就係直接丟棄啦。每部廚餘機嘅用法都會有啲唔同，我哋就借咗其中嘅 Turbo Italy TFC 380 LED 家用環保廚餘機嚟試用。佢嘅體積係34×26.6×34cm， 內鍋容量有3.8 kg， 啱2至4人家庭使用。佢設有2種處理廚餘嘅模式，快速模式大約需要3至4個鐘嘅處理時間。另外亦都配備可換式活性炭過濾網。So far 試用咗1個星期左右，都唔覺得有好大陣異味。同時設有開蓋安全鎖，一開蓋咧就會停止轉動。另外又備有自動清洗模式，清潔嘅時候咧唔使接觸到刀片，用起上嚟就安全得多啦。電費方面，一次完整程序嘅耗電量大約係0.5到0.8度電，視乎食物嘅濕度而定啦。每次程序嘅電費支出都唔超過1蚊港幣。體積差唔多大嘅咧，仲有 Food Cycler Pro 專業家用廚餘機，內鍋容量有5 kg， 多層環狀鋸齒加雙倍扭力，官方話連豬骨、海鮮殼，甚至係榴蓮殼都打得碎啊！運作過程中亦都可以暫停，再開蓋添加新嘅廚餘，最快3個鐘咧就可以縮小90% 嘅廚餘體積。同樣擁有一鍵清洗模式同埋過濾器，出風口向上設計，貼牆擺放都冇問題。乾燥式廚餘機體積比較細，相對容量都會少啲。如果係多人家庭，又或者有園藝習慣嘅用家，就可以考慮一下普遍容量比較大嘅生物分解式廚餘機啦。生物分解式嘅原理係利用微生物經過發酵，將廚餘分解成水同二氧化碳，最後再轉化成有機肥料。佢最大嘅優點係喺3款廚餘機之中，用電量最少、最安靜同最環保，真正咁實現零污染。不過機身體積相對就大部啲，而且處理時間都比較耐，由6個鐘去到24個鐘不等。呢部永義街 YEJ020K 微生物發酵高效分解廚餘機，擁有15升超大容量，每日可以處理2到3 kg 嘅廚餘，分解率達95%。除咗一般嘅廚餘，連寵物嘅便便都可以分解。平均每一日淨係需要用到1.5度電，每個月嘅電費都只係20到30蚊左右。就算部機運作緊咧，都可以隨時加啲廚餘落去，咁就唔怕有廚餘堆積嘅問題。加上佢內置嘅離子氧化催化劑除臭裝置，將帶有臭味嘅氣體淨化之後排出，大大改善異味問題。如果想細部啲，容量又唔使咁多嘅話，就可以考慮下 Rinco Prime RC300 自動除臭除菌廚餘機。佢係嚟自韓國嘅品牌，每日可以處理1.5升廚餘，以及配備3層除臭過濾系統。運作嘅時候只有28分貝，仲靜過圖書館啊！而一般嘅生物分解式廚餘機，開始嘅時候都要投放菌種，然後再加入適量嘅水去激活微生物，再等一段時間發酵完成之後，就可以加入廚餘啦。以永義街廚餘機為例，一年淨係需要放1包菌種就夠啦。以上2款嘅廚餘機咧，都需要一定嘅處理時間。如果你非常之講求效率，想即時就搞掂晒啲廚餘，不費任何功夫嘅話咧，粉碎型廚餘機就好啱你啦。呢種下水道式廚餘機先要安裝喺廚房星盆嘅下面，
用嗰陣咧要打開水龍頭，然後再將廚餘倒入排水口。處理器就會將廚餘磨成顆粒或者粉末，然後再順住水去流出，唔需要額外嘅處理。由於冇容量上嘅限制，所以幾啱多人家庭，可以輕鬆即時咁處理廚餘。佢最大嘅優點咧就係方便快捷，高價型號咧更加可以處理骨頭同埋貝殼類嘅硬物。不過呢種廚餘機運作嘅時候會產生一定嘅音量，而且需要由專業人士上門安裝，都要注意返大廈有冇相關嘅限制，同時都要考慮埋水管堵塞嘅風險。呢部 Tecca 廚餘攪碎機 TR550有980 ml 大容量研磨室，可以處理唔同大細嘅廚餘，包括魚骨、雞骨、蔬菜同水果皮等等。採用特製研磨錘、無刀片設計同埋氣動開關，安全性提升咗唔少。另一款主打超級靜音嘅 InSinkErator Evolution 200家用廚餘處理器，容量高達1180 ml， 採用 Multi-Grind 3級研磨技術，更配備自動逆轉功能，可以研磨各種難以處理嘅食物廚餘，好似係植物纖維同埋細骨頭都冇問題。透過過篩技術嚟阻隔大塊食物流入下水道，確保下水道通暢。介紹完3種唔同嘅廚餘機，相信大家對佢哋都有一定嘅概念同埋認識㗎啦。咁喺呢度咧就再分享一下選購之前有啲咩考慮嘅因素啦。首先第一點就係容量同體積啦。每個人平均每日嘅廚餘量大概係300到400 gram， 都要視乎返家庭人數同飲食習慣再作評估。如果以4人家庭使用嘅話，最好就揀返部容量有2 litre 起跳嘅廚餘機啦。另外，乾燥式廚餘機運作嘅時候會釋出熱能，部分型號可能需要預留一啲空間做散熱，咁呢一點咧就要留意返啦。第二點就係處理能力啦。一般嚟講，廚餘機可以回收嘅種類包括係穀物類、蔬果類同肉類，無論係生熟、食剩或者變壞嘅食物都得。而唔可以回收嘅主要係太硬或者太大嘅嘢，好似係貝殼、蟹蓋、榴蓮殼同粟米芯，或者係大型家畜類嘅骨頭，譬如係牛骨同豬骨，都唔係咁建議放入去，因為會對機身內部造成損耗，影響效能。亦都要留意，部分廚餘機係唔可以放湯同粥呢類太多水分嘅食物，同埋一啲殘渣類，好似係中藥渣、咖啡渣、茶葉渣等等，都唔係部機都可以處理到。大家選購之前就記得做足功課啦，了解清楚每部廚餘機可處理嘅食物類型，可以根據自己嘅飲食習慣嚟做決定，又或者係優先揀啲多元化處理嘅款式，用起上嚟咧就更加方便啦。廚餘機呢一啲家電咧，暫時喺香港嚟講都未算好普及，好多人咧可能都會有個迷思，就係會唔會好臭㗎，又或者好嘈㗎？而家市面上嘅廚餘機為咗減少異味嘅出現，亦都加入咗各種除臭濾網同埋技術，只要正確咁使用，定期更換濾網都可以消除大部分嘅氣味嘅。至於噪音方面，乾燥式廚餘機喺處理比較硬嘅東西，好似係雞骨或者細嚿啲嘅豬骨嘅時候，就會間唔中聽到咔咔聲，大家可以聽一聽感受下。實際聽落都唔係好嘈，而粉碎型廚餘機運作嘅時候都會聽到攪碎嘅聲音，不過處理時間相對短，所以噪音都唔會長時間出現。嗱，買咗部機咧都唔係一勞永逸㗎，大家都要考慮埋長期使用嘅成本。例如乾燥式就需要定期更換濾網或者濾芯，生物分解式就需要添置微生物菌種，而粉碎型就要考慮到定期維護嘅費用。雖然廠商就話正確咁使用咧係唔會有堵塞問題，但都唔排除會有呢個風險啦。後續處理需要嘅時間同金錢咧都值得我哋衡量一下。最後嚟睇睇頭先提到嘅3個種類嗰6部廚餘機嘅規格，啱用嘅話就記得 cap 圖做個參考啦。喺度都分享翻啲使用 tips 俾大家，等用緊廚餘機嘅你可以參考下。用乾燥式嘅話，記得要先拎走水分，然後順次序先放水分高嘅廚餘，再放果皮、肉類，最後再放硬物，咁部機就會運作得暢順啲啦。如果用粉碎型就要定時清潔，建議將冰粒同埋檸檬以10:1嘅比例放入去水位，有助清除研磨室內嘅食物殘渣同油脂。你哋又會唔會考慮買翻部廚餘機呢？又或者有冇啲用後感可以分享下？歡迎喺下面留言話俾我哋聽，我哋好快會有新片同大家見面，大家記得訂閱我哋 channel，再撳埋隔離個鐘啦，拜拜。